75平方啊，咁啊家私電器全部齊全嘅，非常之新淨嘅一套單位嚟嘅。業主係一個人住嘅啫，一個人住嘅，所以咧佢就屋企咧搞得係好企理嘅。咁啊對面就係好世界啦，嗱一步過去就非常之方便嘅啦。平時飲茶買嘢，商場啊都喺嗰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Harvey，歡迎收睇卓誠頻道。嗱，今集同大家嚟到鼎湖最保值嘅樓盤之一嚇，咁就係我哋嘅韜匯翠湖灣。今日咧就收套新嘅單位嚇。如果大家係諗住人少少住，買套細3房嘅情況下咧又想話喺個旺嘅地段同埋一個成熟嘅小區入邊嘅情況下咧，大家可以睇下呢套單位啦，75平方。咁啊家私電器全部齊全嘅，非常之新淨嘅一套單位嚟嘅3房1衛嘅，咁啊亦都係高層嘅單位。咁啊整個小區嘅環境咧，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啲片啦，入住得非常之高，舒服整個環境都好舒服嘅。咁啊總價咧49萬8，價錢咧相比翻我哋之前拍嘅嗰兩個樓盤明郡九龍灣肯定會價錢會高翻啲，因為佢係一個好保值嘅樓盤嚟嘅。咁啊套單位點樣嘅咧？我哋而家上去實地同大家睇睇先。嗱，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套單位呢度，首先睇翻呢套單位咧，75平方咁就係一個比較溫馨嘅3房嚟嘅，而且咧業主咧就係做咗全屋嘅訂製，同埋啲家私電器非常之新淨嘅。嗱，入戶玄關過嚟，佢將鞋櫃係做咗呢個位置收納，同埋鞋櫃喺呢個位置。咁過嚟咧就係餐客廳，傳統嘅都係一個樹廳嘅設計，嗱非常之新淨嘅。大家睇翻佢嘅餐台啦、餐凳呢啲，過嚟就係廚房，一個一正廚房。呢啲係發展商當時嘅交標啦，同埋帶埋冰箱，出嚟話有生活陽台，洗衣機，平時晾衫都可以呢個位置，咁平時咧業主係一個人住嘅啫，一個人住嘅，所以咧佢就屋企咧搞得係好企理嘅，非常之企理嘅，大家睇到嘅，咁過嚟呢邊咧就係客廳嘅位置啦，3米3嘅一個開間。因為佢係75平方嘅，咁係一個3房啦。咁開間咧，其實大家可以換多部電視添，都 OK 嘅，換部大少少嘅電視，都非常之舒服嘅。其實好溫馨嘅咁，其實住大家睇下佢嘅裝修各方面嘅嘢咁睇翻主陽台呢度啦，主陽台呢邊咧佢係放咗洗衣機，其實係正常嚟講你可以擺翻去收回陽台都冇問題。咁自己留翻個主陽台咁望翻花園咁對面就係好世界啦。嗱，一步過去就非常之方便嘅啦。平時飲茶買嘢，商場都喺嗰邊對面馬路就係啦。咁小區內園，包括我哋望過去對面，整體嘅一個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呢個居住嘅氛圍咧係非常之舒服㗎。翠湖灣呢個小區係啦。咁我哋喺休息區先過嚟，佢係3房一個衞生間。咁你睇乾濕分離兩個區域，咁好闊下嘅。其實正常嚟講佢係好闊落下嘅呢個淋浴區。馬桶、洗手盆嘅位置非常之乾淨嘅咁房間我哋先睇翻先睇客房先。呢個客房做咗全屋嘅一個訂製，咁做咗榻米嘅咁同時係一個雙人床嚟嘅，仲有辦公嘅位置仲有辦公位置同樣係望翻花園嗰度嘅咁呢邊咧就係細房。咁細房咧同樣係做咗榻米嘅，做咗1.3米床。平時咧佢一個人住啫，所以咧就係擺嘢比較多咁你正常如果係唔需要咁多房間，一個人住情況下都係可以攞嚟擺嘢嘅咁佢即係做咗一個1.3米嘅榻米，同樣係可以瞓人嘅瞓覺嘅咁主人房呢邊睇翻1.8米床一個 L 型嘅飄台非常之舒服，床頭櫃、訂製衣櫃都全部係有晒嘅咁大家睇翻啦。翠湖灣呢個樓盤咧，其實我拍咁多套單位，好多時係一啲原有嘅交標啦。好似啲帶裝修嘅、帶埋家私電器嘅，呢套單位真係望落去好舒服，俾我個人感覺咁你話如果真係一個人住或者係2個人住嘅情況下咧，唔多嘅，其實呢個單位就真係好舒服首先佢嘅一個擺設啦，同埋佢家私電器比較簡單簡約時尚啲咁所以話咧，大家可以睇睇呢個單位啦。價錢咧49萬8係一口價嚟嘅。49萬8一口價，價錢方面咧，大家都知道呢一個片區嘅話咧，呢個價錢咧係同嗰個西區明郡同埋九龍灣嗰邊咧係比唔到嘅，嗰邊嘅價錢係比唔到呢度，因為嗰邊係同呢個位置咧係地段同埋咧小樓攞出嚟賣，同埋呢啲係比較保值嘅一個樓盤嚟嘅49萬8，咁大家睇下呢個單位啱唔啱你？如果覺得有興趣嘅情況下咧，可以向我哋 WhatsApp 我哋攞資料上嚟睇睇現場啦咁我哋呢集喺翠湖灣同大家介紹一套細3房。而家就介紹到呢度，咁我哋下集見啦。